方嚟㗎？唉，今次中文 project 嘅題目真係麻煩，做個咩城話邊城都唔知有啲咩可以做，真係麻煩嘅。你睇下嗰個人咁怪嘅啲衣着，邊個嚟㗎？係咪啲拍戲啊喺度？誒，兩位小兄弟，你嚟得正好啊！我而家咧，我唔知有咩地方嚟㗎。咩地方？呢度咪沙田咯，呢度。唔係啊，啲人咧啲光啊自己發出，點會咁冇蠟都冇火，冇火。冇嘢啊，阿叔你。唔係啊你，嗱你啲字體又唔同啲洋文，點會咁啲洋文寫喺度嘅？點會有發光啊？你英文洋文係洋文，不過你睇嗰啲人嗰啲。你自言自語係咪撞邪啊？佢撞邪啊！啲人佢因為而家佢哋撞邪，係咪你撞邪啊？叔，冇啊！我真係冇啊！點解唔係咁？你係邊一個啊，阿叔？我咪渡河嗰度嗰咩河啊？城門河？唔係啊！我自己喺我屋企門口嗰度啊！我日日送啲人咧過河㗎嘛。咁奇怪？奇怪你有啊！你唔認我咧？你唔認識我？我有個孫女咧，今年都幾年添，可能你識佢叫翠翠啊，識唔識啊？咦？係咪就係邊城嗰個啊？你知啊？你知啊？咩邊城啊？我唔知你講乜。邊城？係佢啦，係佢啦，呢個傻佬得啦，我哋揾到。我問佢啦。咩？你講乜得啫？兄弟，我唔係好明白先。誒，過嚟啦，過嚟做訪問啦。喂，做訪問啊呢度。過嚟啊！喂，過嚟啦，坐低啦。冇嘢嘅，坐低。你兩位兄台即係喂，冇走，係做個訪問。嗱，我哋咧就係宣道會謝維之中學嘅同學。我哋而家咧就要訪問你。好彩有大稿嚟，有稿。嗱，我哋咧，你係咪有個孫女咧叫做翠翠啊？係啊。咪我哋咧就好想問下你咧。係啊。我就點解你要俾翠翠嫁出去咧？我就快死啊！咁梗係想快嫁個好人啊嘛！好啦，我都知佢想就快死噶啦，咁你知唔知？咁點解佢要揀二佬而唔揀大佬咧？你知唔知嘅原因係咩咧？知咁多嘢，講啲咩聽？不過咧，二佬好叻嘅，咁二佬咪唱咯，同佢一日輪唱。二佬唱完歌啦，咁咪大佬知道咗唔夠啊，二佬唱咪認輸，咁啱翠翠同阿二佬有個一面之緣，咁咪兩情相悅，咁咪中意咗對方咯。聽你講起嗰個二佬嘅歌聲好㗎。佢唱歌好好嘅，有一晚佢哋喺度唱歌。咁第二日阿翠翠問我係咪喺夢入邊有人唱歌俾佢聽？梗係唔係啦，係個二佬啊自己出嚟唱歌。佢唱歌啊，高音啊就甜，中音啊準，低音啊勁。咁有二佬，即係有大佬啦。咁大佬去咗邊一度？大佬，大佬咪話認輸，咪諗住出醒。可能過大海，咁咪諗住去做啲一番成就，唔忘記翠翠咁咯。可能點知咁樣行下算咁咪死咗啦！死咗啦！係啊，死咗啦咪！阿叔啊，有個消息咧，想話俾你聽。咩啊？你咧要有心理準備喎。你喺翠翠未嫁之前咧，就已經咧就即係離開咗呢個世界。嚇！你冷靜。唔得，翠翠點啊咁？翠翠點？佢點先？我唔緊要啊！我啲等個老弱啲做活咗幾廿年都廢柴都死咗，咩所謂？翠翠點先？你咁同我講翠翠，你同我講翠翠點先？翠翠點先？翠翠未嫁人咯？點啊？佢未嫁人，點得？真係我一定要翻去，要二佬娶佢啊！我喂，唔好走啊！喂，唔好走啊！你點翻去啊？你頭先點樣嚟啊？點解你會嚟呢度？我唔知啊，仲要翻去先啊！我成咁反射唔知，快啲諗！
啊！我頭先坐咗喺嗰度，嗰度咧唱下歌，唱下歌，我帶你去咯，但我唔知點解唱下歌，跟住甩嚟就唔同晒啦啲嘢。有乜可能我哋唱翻首歌會翻到去咧？好啦，我哋去啦，試下啦。差唔多啦，喺呢度附近。我頭先係唱下歌，跟住落嚟就見到你哋兩個啦。係咯，咁而家點啊？而家就喺度唱翻首歌就走啦。唱歌咩歌？好啦，諗唔起咩算啦都。係你跟住我哋唱啦。200年後再一起，應該不怕人不服氣。或者晚了那個10年，仍然未捨。換個時代再一起，等機會同全孤死。這班我朋友長。